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 Jason 啊，今日過嚟我哋十里岩灘一期嘅水藍天睇一個單位啊。呢個單位係78平方嘅一個3房啊，出入都係比較方便嘅一個單位啊。水藍天嘅話，呢個物業費係2.3蚊一個平方嘅，停車位啊，地下停車場係180蚊一個月嘅。啊，水藍天嚟講，佢係近嗰個銀富街市嘅。啊，出入都係比較方便嘅，去我哋嘅交通巴士坐車都係行路都係5到10分鐘之內行得到㗎。去深圳嘅巴士都係比較多㗎，所以話水藍天依家呢間樓係業主有重新裝修過㗎。入邊新新正正啊，跟住我哋鏡頭去上邊睇下樓咯，得18平嘅27樓嘅樓上我哋睇呢間樓嘅話係呢個入門係有個入戶花園㗎。呢個對有個窗嘅業主都係做咗啲紗窗，全部都做埋㗎啦。呢個入戶花園係幾實用嘅呢個入戶花園都有4個平方左右。呢個業主係洗衣機裝呢個位，有啲業主就裝喺露台，裝喺呢度就唔會曬到太陽，就比較 OK 啲咯。放喺呢度洗完衣服啊，晾啲呢個裝個晾衣架，有啲業主都有裝有啲業主就裝喺露台嗰度呢個係嗰啲燒燃氣嗰啲熱水爐嗰邊隔離就我哋嗰個管道煤氣啦管道煤氣正常白相卡就可以用噶啦。呢間樓嘅話我哋再移入個屋入睇一間屋嘅入邊嘅情況咯。呢間業主係重新裝修過㗎你睇下呢種地板磚全部新新正正嘅正常水藍天好多地板磚都係嗰啲木地板嘅，就冇咁實用呢個業主3年前嗰陣時重新裝修過電視梳化全部都有埋㗎啦都係好新淨嘅一間樓嚟㗎呢個都係貴式空調0號就比較高少少，比較嘥電啲，有啲新品嘅應該我哋睇下呢個露台嘅景觀咯。呢個露台嘅話，佢係向東南嘅，東南坐向嘅就一個好處嘅，早上嘅陽光就 OK 噶啦，早上曬得到太陽嘅呢個露台呢個露台嘅話都係睇遠景為主咯。呢間廳同嗰個廚房係南北對流嘅呢個廚房嗰都係煮食爐冰箱全部都有埋噶啦單個洗手盤嘅我哋移入睇下屋嘅入邊嘅情況咯。呢個係一個公室翻嚟嘅洗手間嘅，我哋睇下先洗手間業主呢個洗手台都換過噶啦嗰個係一個沖涼嘅地方，沖涼入嚟就係洗手呢個入邊係仲有3間房我哋首先睇一呢間係一個細房間咯不過業主冷氣全部都租埋啦，床嘅都係1.5米嘅大床嚟噶再睇下呢個入邊隔離呢個主臥室咯，我哋睇呢間主臥室業主又放咗個衣櫃仲擺咗個鏡係一個梳妝鏡咁樣呢個主臥室都係同嗰個廳嘅朝向一樣，係東南朝向嘅都全部都光光猛猛嘅呢間樓嘅話。再睇下呢邊仲有一間房，呢間房係細少少咯，不過業主都係放咗一張1.2米嘅床㗎其實呢間樓嚟講，依家屬於係水藍天一個好平嘅一個單位啦依家重新裝修過，業主依家等於係總價33.8萬就可以攞低㗎啦樓層27樓水藍天呢邊嘅話，佢係近嗰個沙灘又近水市場出入坐巴士都好方便㗎都好多香港業主比較中意一個小區嚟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聯繫睇下呢間樓咯。